Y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歡迎大家收睇啦。嗱，今日咧 Topstep 咧係喺大約10點鐘左右啦，咁係發布咗一篇嘅post 啦。咁啊就係講咧，佢哋咧係試驗緊一個新嘅帳號啦。咁係呢個 Static Drawdown 嘅。咁大家要留意翻啦。咁喺早幾日咧，又或者上個禮拜咧，咁其實我都講過噶啦。咁啊 Topstep 咧，佢最近咧係出咗一個 Labs 咧，咁係專門去研究新嘅Prop-Firm 規則啦，咁而負責人咧就係呢個 Future Desk 嘅，即係嗰個 CEO 啊。咁啊，因為咧佢哋喺幾個月前啦，咁啊收購咗呢個 Future Desk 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咧，我亦都喺嗰邊玩過嘅，咁所以咧我係大約都幾熟悉佢嗰啲 setting 啦。咁而今日啦，咁係出咗一個新嘅 plan 啦，係限量嘅應該。咁你見到佢咧就寫住啦，係5000個帳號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帳號就唔係話啲咩好吸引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可以詳細講一講先啦。咁我亦都咧係喺自己嘅網站啦，咁寫咗篇文嘅。咁所有嘢都係差唔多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咁亦都可以係睇下中文究竟係我點樣寫啦。咁當然啦，大部分都係 AI 噶啦。咁呢個帳號咧，咁首先咧，佢哋係開始咗第一個嘅方案啦。咁叫做 Drop 001嘅，咁就係話第一個試驗嘅帳號啦。咁佢都係出咗一個 25K 嘅 Static Drawdown 嘅帳號。通常我哋玩 Prop-Firm 咧，我哋都唔理佢 size 嘅，因為最緊要嘅嘢咧，其實就係有幾多 Drawdown 同埋個 target 打幾多嘅啫，係嘛？佢 Static Drawdown 咧就係1000嘅啫。咁consistency 咧50% 啦。咁其實好吸引嘅，其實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咧。我之前咧玩呢個 Future Desk 嘅，咁大家都知咧，就係 consistency 咧應該係壓到去好似20%，仲難過 S2F 嘅咁個帳號。咁因為咧 Static 咧係比大家想象之中更加容易玩，同埋大家要留意喎，佢呢個 drawdown 嘅 target ratio 咧，即係用1000蚊賺2000蚊咧，其實係等同於。你玩一啲大額 size 啦，即係譬如好似係150K 嘅帳號啦，咁通常咪4500 drawdown 9000 target 嘅，咁呢個都1:2噶啦。咁呢個帳號亦都係1:2啦，咁但係佢就75蚊免啟動費嘅，即係要留意，咁佢係免啟動費嘅。咁75蚊嘅話係有好有唔好啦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2 mini 好夠用啦。至於500蚊 DLL 咧就係少啲嘅，但係始終佢係試驗階段啦，同埋佢嗰個帳號咧係90日就會失效嘅，即係佢唔係永久嘅，佢90日失效啦。咁亦都咧係冇得俾你咧係續費嘅。講到尾嘅，因為 Topstep 係收購咗呢個 Future Desk 嘅。我預計咧，佢喺背後有數據咧，咁最終咧就即係調整咗呢個 plan 出嚟啦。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非常吸引咧？就普普通通啦，普普通通。因為如果你話要 static 嘅，咁市場上面確實係冇咩選擇嘅。咁而且 25K 咧又唔係啲咩好大嘅 size，即係1000。但係好在咧，就因為Static Drawdown 咧，你如果只係50% consistency 嘅話咧，咁其實難度唔高噶啦已經。因為1:2 Drawdown target，咁你打150K 都係1:2啫嘛。但係150K 咧係講緊你第一日賺咗4000幾咧，即係譬如你賺咗一半咧，你第二日嘅話咧係會 Drawdown 俾佢食咗噶嘛，因為你 EOD 噶嘛。但係 Static 咧係唔會嘅，咁即係話咧50% consistency 咧。佢即係如果你賺咗1000嘅話咧，你第二日有2000 drawdown 去打1000 target 嘅啫。即係第一日賺1000，第二日賺1000。但係你要記住咧，就係你第二日嘅話，你有2000 drawdown 啦，因為你已經賺咗啦嘛。而且佢500 DLL 嘅話，你賺1000嘅話都係1:2嘅 ratio 啦。其實我反而更加滿意佢俾個 DLL 添，因為你唔需要一日就爆倉。而且1:2都唔係啲咩好難嘅，即係 RRR 啦。
嗱，咁但係講到尾嘅 Top Step 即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即係最近啲負面新聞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呢個帳號有咩對手咧，其實可以話差唔多冇嘅，因為全部人都係 EOD 嘅，咁全部都係 EOD，所以咧大部分一啲比較出名嘅 platform 啦，咁基本上係冇競爭對手。但係問題就係佢個賺錢能力係如何嘅啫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你只要去到芬迪嘅話咧，咁1000蚊 draw 單，1000蚊 draw 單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嘅。即係因為講到底，你如果第一日賺錢嘅，你下一日呢個 draw 單咧肯定會多咗，佢唔會縮噶嘛。即係呢個 static 嘅賣點咧就係固定 draw 單唔會縮小。咁但係講到底啦即係 DLL 咧，始終係偏細嘅，咁始終係偏細嘅。咁2% 左右空間，同埋咧我自己覺得啦，唔會打 2M，即係正常嚟講唔會打兩張 mini 嘅，即係 AI 咧預計你打兩張 mini，咁但係實際上冇人會咁樣打。咁而且我自己覺得，就算你玩 150K 咧，兩張 mini 都好夠嘅。更何況依家係 25K 帳號，咁90日嘅話咧係夠噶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好足夠噶啦，已經90日。因為咧我之前玩嗰個 Future Desk 係講緊好似都2-3倍 target，即係佢俾幾多 draw 單你打2-3倍，同埋就係嗰陣係2個 phase 喎。咁Top Step 係1個 phase 就可以分得 account，咁可以接受嘅，即係。佢成個過程咧，考試過程咧，難度肯定唔高嘅，因為50% consistency，同埋佢 static draw 單，即係講到底佢賣點就係 static。咁而且500 DLL 嘅話，已經係講緊成個帳號嘅一半 draw 單，即係可以接受啦，叫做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要爆倉流嘅話咧，咁考試辛苦啲啦。咁因為50% consistency。嗱，咁當然啦，你可能仲要睇下佢究竟個 funded account 係搞成點啦。咁佢呢度咧有個咩 earn payout 啊。咁依然咧係要150日 trading， 唔係依然咧要150蚊。咁每日嘅 trading day 啦，咁要5日啦。即係總之佢 standard 同埋 consistency 兩個 plan 啦，咁payout cap 係一樣嘅。其實嗱150咧，你唔好睇少呢個數字。即係如果你係講緊500蚊 DLL 嘅話咧，500蚊 DLL 要賺5日150咧，其實係有啲難嘅，因為你個空間唔大啊嘛，即係你唔係好似嗰啲即係講緊50K 帳號，你可以即係點講好啊？你可以大手數搏下，又或者係勉強 RRR 整個負數嘅，即係 RRR 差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賺到150嘅，即係無啦啦可能你輸勁多錢，但係你冇平倉，死捱。咁捱咗個價出嚟，咁然之後突然間又翻轉頭，咁俾你賺150，咁好明顯咧就係 50K 嗰啲 EOD 帳號肯定係容易啲去捱價啦，因為你呢度得500蚊 DLL，咁但係值得研究嘅，咁當然啦，就始終有負面新聞啦，即係你唔好預計佢俾你長時間都可以係即係有4000蚊 payout 啦。咁我預計可能1-2次就上咗 live 噶啦。咁你可能要考慮下成本啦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先。